首先子華好喜歡呢個作品嘅，咁我當然就嫌棄佢太靚仔啦。咁秀俊嘅人，咁清秀嘅人，點會冇女仔衝埋嚟咧？阿子華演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諗，啊，如果揾到劉嘉玲做就好啦。咁點知有一日佢自己就喺度話，不如試下劉嘉玲咁，我覺得好啊咁。我係黃詠詩，我係香港式離婚嘅編劇。關於離婚呢個議題，我諗係一路會諗嘅原因係因為我本身屋企係離婚啦，咁所以我一路都諗，咦，點解會發生一件咁嘅事嘅咧？咁呢一個離婚對於我嘅成長都構成好大影響，令到我好細個就已經知道乜嘢叫做 incomplete 唔完美啊！咁所以呢一個離婚對我嚟講係，我覺得如果我屋企唔離婚，可能我係唔會係一個創作人，因為我好明白乜嘢叫做缺陷。你有缺陷，但係你追求緊一個圓滿，所以你先至係由個缺嗰度見到個圓滿係啲乜嘢。香港式離婚第一稿出嘅時候係未有 iPhone 嘅年代，呢一個已經係好大嘅即係年代嘅唔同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有每一次佢重演咧，都有啲年代嘅即係啲人已經 outdate 咗啦，嗰啲唔會咁講嘢噶，咁就要修改嗰啲部分。咁另外咧，10年前我寫嘅時候咧就未結婚嘅，就完全係估下嘅啫。有啲一個好長嘅兩夫妻嘅對話，我都係估下。咁但係而家10幾年之後嘅今次，即係尤其是係呢一個版本，咁入邊嘅最後兩公婆傾偈嗰場，我係重寫，因為我已經結咗婚10年。老婆呢個角色好多部分我都修改咗，因為嗰陣時我唔識寫嘅嘢，我而家識寫啦，我知道係咩感覺啦，咁所以我就將佢嗰啲大部分嘅修改咯。子華同男主角其實係好多共通點，其實佢唔容易講嘢㗎，即係我哋認識咁多年，即係我覺得佢自己有個好秘密嘅佢嘅面貌，咁同埋 CK 係好共通，就係佢唔容易透露自己真正嘅感覺係點嘅。咁我覺得呢一點好重要，因為當佢透露嘅時候就好稀罕啊，嗰個時刻唔係個個男演員可以做到，佢透露嘅時候你會覺得哎呀咁樣嘅，即係有啲係唔得嘅，即係咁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做得到。首先子華好喜歡呢個作品嘅。係啦，咁佢過去嗰10幾年都不停同我講，好中意呢個作品。佢啲記者會都有講啊。咁但係佢就話我係咁叫乾炒牛河，冇理佢，即係叫嘢食，跟住就當佢冇講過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係好 surprise 佢係會中意到有一日佢係同我講，我哋不如真係認真咁樣諗下去做呢一個戲。佢好想做呢個男主角，咁首先佢係自己舉咗手先，我想做咁好啦，跟住佢嚟做咯喎，咁我當然就嫌棄佢太靚仔啦，即係佢真係咁秀俊嘅人，咁清秀嘅人，點會冇女仔衝埋嚟咧？咁我首先就要說服，呢個角色一定要就算有咁嘅樣，有咁樣嘅，咁佢都係唔容易有男女關係嘅，咁我覺得呢樣嘢佢係做到嘅，係啦，咁然之後。好啦，佢點樣揀其他演員咧？咁其他嘅舞台劇演員，楊思敏啊、梁浩邦啊、依依啊、楊琪啊，我哋都係大家一齊傾出嚟嘅。咁另外劉嘉玲呢個角色咧，就我自己寫嘅時候，即係我知道阿子華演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諗，如果揾到劉嘉玲做就好啦，因為佢就係、即係遠近馳名，就係佢嘅先生，亦都係一個唔出聲嘅人。但係佢就喺段婚姻裏邊係維持咗好耐，咁好似嘅，即係我覺得好似我個戲嘅設定啊，即係我好想揾佢嚟演。咁點知有一日佢自己就喺度話，不如試下劉嘉玲咁，我覺得好啊咁我哋都唔識佢嘅，完全唔識，係啦，咁都係好冒昧，都係搏下嘅啫，都即係因為都辛苦，舞台劇嘅排練辛苦啦，要50幾場嘅演出辛苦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只係試下啫咁。都唔睇好會應承，因為佢都唔識我哋啊嘛，咁樣咯，佢都唔識我哋。咁然之後，但係我哋見咗一次之後，咁
佢隔咗一陣間，係啦，都應承咗我哋咯。佢嚟到係排得好開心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喺佢身上面都學到好多嘢，係啊，佢嘅演點樣 approach 個角色嘅時候，係一講就係，但係佢一潛咗落去咧，佢就喺入邊做咯，咁係好 committed， 係即係全程灌注落去，係非常之好嘅演員，我都好 surprise 同埋我都好慶幸阿子華同埋嘉玲係參演咗呢個戲。我好中意幫啲演員度身訂造嘅，所以今次嗰個挑戰就係成個演員表上面都唔係，除咗阿楊琪做過之外咧，其他都係新入嚟嘅演員。所以有啲演員，譬如話阿楊思敏蝦頭嘅部分冇改嘅，係啦，有啲部分係冇改嘅，但係譬如話嘉玲姐嘅部分咧，係大幅度咁樣修改嘅，因為從來過往演呢個角色嘅女演員咧，都係冇試過有長嘅婚姻關係，冇結過婚。咁今次係第一次有一個結咗婚嘅演員係入嚟做呢個角色，所以佢讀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決定咗，佢讀完我嘅上一稿，我覺得好錯啊，裝唔晒啊，咁所以裝唔晒佢個感情啊，於是我就重寫咗佢嘅部分。咁佢嘅部分亦都影響到即係子華嘅部分。咁所以呢一個互動咧，係真係令到我係捱咗好多晚通宵嘅。我想寫喜劇，係啊，我覺得喜劇可以，我有信心做到嘅就係你一路笑，一路喊，一路笑，一路喊，但係笑完之後又要喊，因為喜劇都係嚟自悲劇。有一個悲劇發生咗之後咧，只要你再褪多少少一步，你就會識得笑。你識得笑，其實你又有個智慧去 get over 嗰件事啦。咁所以我自己想寫喜劇，因為我覺得喜劇可以幫到人哋去睇清楚啲事實嘅真相之餘，仲識得笑咗佢。咁佢識得笑，佢就可以，咁就過咗啦。我希望我未來嘅都會寫一啲喜劇。